我啱先講啦吓，我依家同我依家嘅老公係二婚噶。係啊，你啱先講嘛，二婚啊嘛，你有兩個女，佢有三個女嘅，係啊。係咪？你哋喺你咁你係你繼續講啊，咁你係點樣同你老公離婚嘅？啱先講到，咁我老公我前妻吓，唔係我前夫啊。啊，我前夫咧就出國做勞工噶嘛，咁佢一年都翻唔到幾次嚟睇我，咁我哋之間慢慢咪冇晒感情咯。嗯，然之後佢咧，又唔關心我咁，又唔打電話問下我咁啊，咁慢慢我就同佢即係少咗聯繫啦。少咗聯繫，咁你然之後咧，然之後就有一次聚會就識到我依家嗰個老公咯。但係你依家老公佢又有老婆㗎喎，咁你真係婚內出軌喎，你兩個都，嗯。嗯，咁佢話佢同佢老婆感情都唔好，咁我又好難過咁。咁即係婚內出軌啦，你兩個，啊？都可以咁講。咁即係咯，出咗軌啦。咁而家點啊？結咗婚咯？你唔係話結咗婚嘅咩？係咯，就係結咗婚之後就好多嘢啦。有乜嘢啊？咁你又結咗嗱？咁係咯，咁佢係點嚟嘅？咁佢願意離婚嘅？咁嗰個女嘅，佢一開始唔肯噶。點解唔肯啊？咁係唔肯噶啦。咁點樣先肯嚟啊？係咯，咁後邊嘈得好犀利啊嘛，咁又話要死啊，又話點啊，咁啊又話要挾佢啊，唔肯嚟啊，咁後邊咧佢咧就攞到啲嘢，佢就肯嚟咯。攞到啲乜嘢？攞咗啲佢啊好有心計嘅，佢啊同我老公離婚嗰陣啊，話要咗笪啊商業住宅地啊，嗰陣時啊都市值100幾200萬噶。咁好正常嘅啫喎，為你生兒育女，為你生咗3個女喎，咁我要翻啲保障唔應該咩？你覺得？哇，咁唔係咁講噶嘛，咁佢仲要埋啲現金喎，跟住佢又唔要啲細路哥喎，佢要咗幾多錢現金啊？佢要咗10幾萬咯。咁10幾萬都唔係好多啫，你老公應該好有錢嘅，如果係咁樣。我老公做生意當時都幾可以嘅。咁幾可以，咁你都好好啊，係嘛？你嫁咗過嚟做少奶奶啦。唉，開始就係嘅，後邊咧就出現咗好多好多個問題啊！真係3-2句都講唔清咁多。你講下咩問題啦？咁我同你講啦，咁我嗰時我同佢咪拉埋天窗嘅嗬。咁咧，當時其實我哋係冇諗過話會要離婚啊，我哋組建家庭咁噶。其實當時大家都係冇咁諗噶。咁人算不如天算喎，咁我又意外有咗喎，咁佢又唔想我落喎。因為咧佢係潮汕人啊嘛，小賢姐姐你有冇聽過潮汕人嗰邊嘅思想咧？就係多謝你回回。潮汕人嘅思想係點？仔先得噶喎。咁有冇潮汕人喺度啊？有潮汕人喺度嘅話俾我知啊。係咯，因為佢前妻生咗3個都係女啊嘛，嗬，咁咧佢就話想要個慈姑定咁啦。咁佢前妻又一直都有唔到咯喎，咁佢就係咁氹我啊，話佢阿爸阿媽啊，如果冇個男孫啊，咁點啊，咁我咪即係應承咗佢咯。咁結果你生咗個男仔係咪啊？係啦，結果我幫佢生咗隻男仔咯。佢當時應承我話會盡快同佢老婆搞手續噶嘛，跟住咧仲喺出邊買咗套細公寓啊，話俾我代產噶。咁買咗未啊？買咗啦。咁買咗你啱乜嘢？你連上嚟想表達啲乜嘢啊？其實，唉，咁我仲未講到嗰度，因為我同佢開始咧就係幾好嘅吓，咁咧喺一齊生咗個仔之後咧。就開始我哋兩個就開始出現咗好多問題啦。佢咧就做生意咧又唔得啊，
即係做咩都唔順啊。做生意咩都唔順啊？係咯，咁佢之前咪幾有錢咁嘅，咁跟住同我結咗婚之後生咗一個仔咧，咁佢就開始就做乜都唔順啦。點唔順法？哇！你都唔知啊，幾陰公啊！佢間廠喎，又莫名其妙咁着火喎，啲貨啊燒晒啊，賠咗幾百萬啊！咁真係好誇張喎！又到佢阿爸唔舒服喎，生 cancer 喎，唉！小圓姐姐，你都知啦，我係你粉絲嚟噶嘛，我齋喺你直播間啊，都買咗2000幾蚊嘅桑黃啊，俾佢阿爸噶。你話我對佢屋企人幾好啊？佢依家又唔珍惜我喎，生咗仔之後。點唔珍惜法？你打交嚟嗰啲喎，嚇？佢仲要同我打交啊，仲要同我鬧交啊！咁啱啱我咪講話佢買咗套公寓俾我嘅跟住咧佢依家做生意咧又失敗又周轉唔過嚟，我已經俾佢買咗2套樓噶啦，咁佢依家仲話要買埋我住呢套喎。咁你嘅心態係點樣咧？咁依家淨係得一套寫我個名噶嘛，咁我個仔仲咁細個，先3歲，我依家仲有咗 BB 啊，3個月啊，你話買埋呢套嘅話，咁我住邊度啊？我哋一家大細住邊啊？咁唔通我生小朋友啊，仲要租屋住咁話咯？咁我咪唔肯咯，係嘛？咁你係講得啱嘅，因為始終都係靠山山倒，靠人人走，冇乜嘢可以靠得多過噶啦。即係你個老公咧，就希望你俾佢東山再起咯，但係你有你嘅顧慮咯。係咯。咁你話咁我哋住邊啦？佢就因為呢件事啊，同我冷戰啊，唔返屋企啊。咁唔返屋企係因為咧，佢會諗通好多，因為你唔願意陪佢東山再起咯，你明唔明啊？咁唔可以咁講噶嘛，就算你話東山再起，咁我哋依家住嘅地方都冇喎，係嘛？咁你突然之間話賣咗佢，咁佢而家邊度啊？咁你哋係一家大細一齊住嘅？你有冇你話你家公病咗，你家公唔係同你哋一齊住嘅咩？係啊，唔係一齊住噶。咁唔係一齊住，咁可以搬去家公嗰度住嘅啫。咁我唔係好中意同我家公一齊住嘅，因為思想嗰啲啊，生活習慣唔好一樣。咁你都要噶。咁自己個老公出現咗生意情況，咁佢又有把握可以東山再起嘅，點解你唔幫佢呢？點解唔返去呢？同家公家婆一齊住有咩問題呢？我願意幫佢噶，都買咗2套噶咯，但係依家仲得一套係寫我名噶嘛，我仲諗住話俾我個仔噶嘛，到時。咁問題係你個老公都企唔返起身啊！就算你有間屋，又點算啊？直播間嘅朋仔，如果係你會點揀啊？你話俾我知啦。你會賣咗套屋幫你老公啊，定係點樣呢？你覺得佢係咪一個傻傻滾嘅人呢？你話佢買嚟反嘅，買嚟去打麻雀嘅，咁樣就唔幫啫。問題佢要渡過難關喎。咁我都有我個顧慮噶嘛，我唔想我粗身大細啊喺出邊租屋住咁啊。咁你又講下嗱，呢個又係嫁咗潮汕人嘅。係啊，冇錯啊。咁但係其實咧，調翻轉頭，我奶奶係錫女多過個仔嘅喎，我只可以話俾你聽喎。你唔好理佢女多個仔啦，因為你喺香港噶嘛。係咯。咁又係，咁冇辦法啦。但係我識得幾個潮汕人都係咁樣嘅喎。係錫女唔錫仔嘅喎，真係嘅。咁但係咁講啦，其實姐姐啊，你有冇發覺你自己咧係唔旺夫啊？你嫁咗入去，即係呢個就事實嚟嘅。你有冇諗過啊？咁而家你老公有難啦，你都唔去幫佢，你梗係會俾佢打你啦，心情會唔靚噶。如果佢生意唔好嘅，返嚟一定會揾你發泄。咁你而家有層樓喺手，你唔賣咗去幫你老公嘅話，其實你有冇諗過，你遲早去到都係離婚嘅地步啊？你唔好諗住你有個仔揸手。我哋啲錢都用晒噶，俾佢周轉晒噶嘛，係嘛？咁你層樓呢？唯一一套啦嘛，唯一一套喺我名下咁。你冇辦法㗎。喂，你而家得翻最後一套嘅，你都可以拎去賣，佢都要
賣咗佢都要去套現，咁你到可出邊有樓租㗎嘛？喂，據我所知，你上邊啲樓唔係太貴嘅咋，咪賣咗佢咯，俾老公東山再起咯，一定要㗎啦，係咪啊？除非你唔諗住同你老公繼續捱落去啫。我話俾你知，你想諗係咪啦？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唔幫佢，佢而家咁樣嘅心理咧，我覺得你好難走落去啦，好難走。你而家又有咗 BB， 啊佢又有咁樣，我問下你，佢嘅品行好唔好先？佢會唔會攞去做即係其他嘅用途先？如果佢話做生意嘅，你唔幫佢嘅好難咯。係咯。第一係膊頭唔好啦，第二咧發丁又唔發財啦。個人先，阿若樂言先，個女人旺夫就冇窮人啦。唔係個女人冇旺夫，即係話而家呢一刻咧，好明顯佢前妻係旺佢啊！而家佢嫁咗入去，就係佢令到佢即係咁巧，而家呢一刻嫁咗入去，佢老公就係倒霉啊！倒霉啊，係咪啊？咁佢老爺奶奶都有 cancer 係咪啊？咁呢啲係佢嫁入去先係咁樣嘛？老爺有 cancer 啫喎。係咪佢話屋企人佢個唔知老爺奶奶有病啊嘛？啱啱啊？我冇聽錯啊嘛？啱唔啱啊？呢名姐姐。啱，我老爺有咗 cancer。係咯，咁咪係咯，唔係問得出奇㗎。我覺得呢個喂好多睇相佬都係咁樣講啦，啱唔啱先？我有冇講錯啊，姐姐？你自己有冇認命？但其實講真嘅，點解之前嗰個攞咗咁多嘢走，佢唔係有心計？你諗下係咪啊？呢個叫做呢個叫做馬嘉烈嘅嚇，佢話我哋香港嗰個咩豪娶咗一個。講佢嘅前妻我就把幾火噶啦。你唔好咁樣講啦，你要插足咗人哋先㗎，係咪啊？你明唔明啊？點把鬼火啊？係咯。咁如果佢唔係攞走嗰笪地嘅話，咁我老公依家咪唔使埋我套樓。首先你係咪插足咗人哋啊？咁人哋冇可能貿貿然就咁離開㗎，啱唔啱啊？人哋有小朋友。咁對唔對？做得唔啱，我老公先會同佢離婚噶嘛。咁但係佢係離咗婚之後，你先插足冇問題嘅。而家係你插足咗入去之後，佢先至同佢離婚嘛。你都話佢唔願走啊嘛。而係你有咗小朋友之後，跟住佢應承咗你生咗嘅時候，佢會盡快搞掂咗佢老婆佢啊嘛。啱唔啱啊？咁佢咪應咗嗰句咯，虧妻乜嘢啊？後邊嘅人哋都打咗啦，百財不入啊，佢係虧欠咗佢以前嗰座山啊，你明唔明啊？係咪啊？你到而家你都未醒啊？好難過啊！你知唔知啊？佢同我嗌交嗰陣啊，佢仲將佢啊生意失敗啊，又話點啊，怪喺我頭上啊，又話我老爺唔舒服啊，都係因為我啊。咁其實你唔係你等下先，啤啤衰嘢都會推落你度噶啦。咁佢係潮州人嚟嘅，佢會好信呢啲嘢嘅，所以我咪好難過，我都唔知點好啊。幫咯，做咩唔幫啫？咁我真係唔係好願意賣咗佢話去周轉噶，因為如果賣咗佢嘅話，我又唔知我哋三個點。咁你唔願意嘅，你嘅心態係點樣？你可以問下佢賣咗之後佢住喺邊度呢？如果住喺老爺奶奶嗰度，亦都冇乜所謂啊，就算租都冇所謂啊，係咪先？冇錯。我唔想同我老爺奶奶住埋一齊。唔緊要，咁你咪同佢談判咯。你都要問佢㗎。OK，你要我賣咗層樓去嘅，咁賣咗層樓嘅時候，我哋會住邊先？咁如果你真係攞呢層樓嚟幫佢個生意而渡過個難關嘅，會唔會因而你哋兩個會變得更恩愛呢？佢會覺得好感恩你呢？你明唔明啊？你要諗翻轉頭㗎嘛。我覺得我覺得佢唔會話我賣咗佢就會同我夠好咯，因為我同佢呢排嘈交嗰陣啊，佢講得出咁嘅嘢，其實我好難過噶。點難過法？咁嗱，你話啊嗱，咁如果好似你哋話我咁啊，我同佢係對唔住前妻啊嘛，咁我係咁樣噶嘛，咁佢都有份噶，但係佢依家咧佢就係話係因為你啊，我因為你我先搞到依家咁啊。我阿爸仲唔舒服都係因為你，咁你點可以話怪晒喺我頭上嘅咧？係嘛？咁如果俾佢賣咗，咁我咪渣都冇。咁我前妻咪好賤噶。我明，我就首先問你啦。咁你接觸佢嘅時候，係你去追你老公，定係你老公追你啊？
我老公追我嘅咯。點解佢無端端追你嘅？定係你又做咗啲咩出嚟令到吸引到佢啊？你肯定係俾咗一啲意向人哋，人哋先至會追嘅，係啦，係咪先？我又冇俾咩意向佢，即係大家咁坐喺度。你當其時仲有婚姻嘅，定係已經離咗婚㗎？有婚姻㗎。個女人都仲有婚姻，咪就係咯。咁點解佢明知你有婚姻，佢又有婚姻，咁點解佢會睇得上你呢？我又真係唔明咯。小圓你好，你好啊，姐姐。家庭都唔幸福噶嘛，跟住我呢個人又比較純品喎，冇諗咁多嘢。你好似篤爆喎！你純品嘅乜嘢咧？倒數第二咪邊個嚟㗎？你好啊，小圓姐姐。係你好啊，你講啊。哦，姐姐你好。佢話佢比較純品，點純品法啊？咁我肯我想問下啫，我私人有啲問題問下你先。哦，你講下，姐姐你問下佢啊。嗱，阿匿名小姐啊，其實由頭到尾我聽咗咁耐，好老實講啊，你只係兩個字，你係自私，因為你害怕去幫工，你老公唔掂之後，你乜都冇，即係你而家嘅方法就唔係話好似 Bell Bell 咁，我老公有難，我點樣想辦法去共同度過？你淨係諗自己嘅退路，你而家淨係諗自己嘅退路，你完全冇選擇你老公嘅前路。我可唔可以咁樣去理解？冇錯啊。就算我賣咗套樓啊，係嘛？最驚啊！賣咗套樓嘅錢都唔夠還啊！咁如果仲咁咪東山再起咯？你有冇聽過啊？咁如果最終都係即係還唔晒，咁點解要賣咗佢咧？係嘛？夫妻本是同林鳥。係啦，我都係啱啱想講呢句説話。真係點解嗱？你話唔夠嘅，你點樣為之衡量唔夠呢？或者你老公另外諗到辦法，只要你去助佢一筆嘅話，佢第時會同阿 Bell Bell 話齋，佢更加會痛錫你。但係佢而家嘅心情已經唔好啦，再加上我娶個老婆翻嚟，你即係其實好多女人都係男人嘅 back up 嚟嘅，即係個背後嘅女人嚟嘅，就係幫佢去支持。但係如果你係兩公婆連呢樣嘢你都唔肯做嘅話，我覺得你淨係會為自己嘅後路着想，你從來其實你唔愛你丈夫啊！大難臨頭各自飛。我好愛佢㗎，如果你愛佢，你愛佢，但係你一涉及到利益，你就根本唔願意。咁就算我要做，我都要為其實我講 BB 保一句障咯下㗎嘛，係嘛？我講一句啦，其實佢賣又死，佢唔賣又死，因為佢腳頭唔好啊！啊，你都信呢啲嘅？你一早講咗啦。嗱，我同你講咧，即係唔係話信唔信呢啲？你其實你有冇聽過科學家曾經講一句説話，叫做科學嘅盡頭就係玄學嚟嘅。哎呀，所以我信嘅。係啊，其實佢賣又死，唔賣又死嘅，真係嘅。其實如果我係佢，我都唔會賣。點解？係啊，我都係話咯，我就係唔賣。但係你聽我講喎，如果佢唔會賣嘅話，佢個婚姻會走到盡頭嘅喎。佢賣咗，佢都會走到盡頭。如果佢唔好嘅話，就係啦。如果佢生意唔好嘅，直走落去嘅，亦都會走到盡頭。但係或者佢好咧。其實嗱，我話俾你聽咧，姐姐你信唔信命啦？嗱，我同你講，你嘅老公咧，有時咧嘅命啊，你信唔信咧？即係如果你有女，你就會有財富；如果你用你嘅財富換翻你嘅仔，咁你就會有仔，你就會冇財富。即係人咧，有時咧命咧啲嘢係整定嘅。如果我係你，我都唔會賣。咁我依家就係，我講真嗰句真係嘅，我唔想賣，咁佢又同我冷戰，又同我嗌交，又我都話啦，如果係咁樣嘅，你只能夠走到婚姻嘅盡頭噶嗱，我話咯。俾你聽啦，嗱，嗰啲家庭幾複雜，我話俾你聽。首先咧，佢有兩個女，佢老公有3個女，佢個老公有3個女，揾佢就100%係為咗生仔噶啦。係啊，咁所以嘅話，佢就你諗下，你已經有6個啦，你已經有6個細路啦，咁你仲生一個就第7個啦。
我都未聽過一個家庭喺呢個社會，即係喺當今嚟講有7個孩子嘅，嚇死我！我媽佢哋都係嗰個年代都係得6個啫。佢重組家庭嚟噶嘛，咁個男嘅潮州人肯定多細佬哥噶啦。係啊，我哋潮汕嗰邊係好多噶。幾個㗎，濕碎嘅咋？佢唔係啊，佢唔係6個喎，佢有3個。呢個姐姐仔前夫有2個，有5個，5個之後係啊7個死。唔係啊，咁我女係俾我前夫啊嘛。阿鄧好，小月，阿鄧好，依家仲記住我落佢降頭啊！講到依家，講咗幾個月。真係7個喎，真係7個喎，真係離譜喎！你仲陀咗一個，咁你後邊點樣啊，姐姐？所以我咪唔想話賣咯，咁我又想你哋教下我啊。其實我話俾你聽，你同即係嗱，你冇嗱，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啫，同事實無關噶。我覺得你同你老公無論如何，你都走唔到盡頭嘅。咁我咧就話俾你知，如果你真係想同佢走到盡頭，你又有咗 BB 嘅種，我覺得你就賣啦。我話俾你聽啦，佢即係其實有時啲嘢我啱啱已經講到好清楚啦。你嘅老公本身命中都係冇仔嘅，咁佢用佢個財富嚟搏翻呢個仔就係咁樣啦。呢個係玄學嚟㗎。我話俾你聽，我哋以前咧就即係我哋中國係無神論嚟㗎啦，嗬。咁但係咧最近嚟講咧有個科學嘅名詞叫做量子糾纏，你有冇聽過啊？係玄學嚟嘅，其實係有科學嘅，有科學根據嘅。如果冇嘅話，我哋中國咁多幾千年嘅歷史咧，就唔會有羅庚啦，大佬。嗱，姐姐，嗱，我同你講啦，你為咗咁樣，你同你老公講啦，即係嗱，佢係迷信噶嘛，咁你又同佢咁樣講咯。你話你本身你命中係無子嘅，你既然你係有子啦，依家咁就用你嘅財富嚟換咗啦。咁你問下佢，你呢層樓唔賣，你聽我講埋先啦，嗬，你呢層樓唔賣，係保障你哋以後都有屋住，你睇下佢制唔制咯？呢番説話同佢講翻咯。佢唔制，佢就係要我賣。咁你賣咗佢啦，係啊。因為潮州人有一句詞啊，潮州人有一個詞咧叫做愛拼才會贏啊。愛拼才會贏啊嘛。愛拼才會贏。係啦。咁講啦，阿姐姐你自己抉擇啦。講真，你攬住層樓嘅，有機會咧就一拍兩散噶啦，走到盡頭噶。你哋而家分開就算啦。如果你唔賣層，你賣咧。你話佢差咁多錢啊？點樣東山再起啊？唔係啊，冇辦法㗎啦！你而家係咪都係完㗎啦？完盡㗎啦？點都係完盡。喺我嘅感覺嚟講嚇，如果係兩公婆嘅話呢，即係我自己個人睇法就係，我一定會係我老公嘅後盾，即係無論你嗰間屋係你老公買俾你又好，或者你嘅存款係你老公俾你又好，乜都好。如果你學你話齋，你咁愛你老公嘅話，我一定會做我老公嘅 backup 嘅，即係我會將我嘅嘢去幫佢。嗱，我插一句啦，哦，好，你講。我插一句啦，其實咧，呢個香港嘅姐姐，我同你講啦，其實你可能有啲都唔係唔好明我哋大陸嗰啲人係點樣嘅。我哋大陸其實分呢啲嘢係分得好清嘅，佢呢啲叫做半路夫妻。你知唔知啊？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兩夫妻可以行到盡頭，其實係就係憑一樣嘢，唔係憑你愛，係憑良心。我問你，佢半路個夫妻嘅良心可以去到邊度咧？冇啊！我即係好老實講，香港都好多半路夫妻嘅。香港嘅離婚率非常之高，唔好講話2路、3路、4路都有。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兩個人係真係要喺埋一齊嘅話，即係唔好講話愛與唔愛啦嚇。如果係當初佢俾佢嘅嘢，佢能夠係去點樣去錫你嘅話，佢而家有難嘅話，你就去幫翻佢，就係咁簡單。即係我哋都係憑良心去做人，個老公點樣去負責我哋嘅，我哋喺佢身上得到嘅或者我哋要嘅嘢，我哋就會將呢一個力量俾翻佢。希望佢可以做到，所以我哋呢邊即係我哋所講嘅半路夫妻都係一樣。唉，係咁，不如我講下啦。咁我想問下，你老公幾多歲啊？今年35歲。35歲，其實咧佢咁後生嘅，係啊，佢其實佢咧已經去到即係
呢個時代嘅一半，我唔知佢咁我問你幾多歲啊即係姐姐潮流勁唔勁？我33歲咯。因為咧，我自己就諗住就叫你唔好買嘅，你可以同你老公33歲有講。 7個孩子啊，即係35歲有7個孩子嘅。咁你同你同你老公講唔咧，係佢生晒噶嘛，係咯。有啲佢嘅前夫噶嘛。唔係你可以同你老公講咧，其實間屋咧同埋個家我意思以為佢40幾歲就係你最後嘅後盾咯。咁因為咧個時代變咗，佢可能以前做嘅生意咧，未必適合依家嘅社會噶啦。啊，即係咁如果呢個佢運氣 Ivy 咧，唔好你覺得唔好賣係咪？係冇錯，我覺得唔好賣，賣因為咧你賣咗。賣嘅打個2，賣嘅打個1，唔賣嘅打個2啊！因為你賣咗個家，可能散得仲快啊！因為可能佢攞出去，既然佢運氣唔好，係咁輸啦已經，咁你仲賣埋層樓，咁都係繼續輸嘅啫。你點解唔叫佢試下，暫時停一停，諗一諗先啦？或者你嗰個生意已經唔啱呢個潮流呢，你再抌錢落去，即係抌錢落海嘅咋？咁你有個家，有間屋嘅話，你都唔使去。即係交租啊各樣啦，咁你都仲可以生活到啊嘛。主要你啱咁你鹹魚啱係講青菜都得噶賣打個嘛。 1，唔賣打個2啊。係啊，賣嘅打個1，唔賣打個2，好多人咧就咁啊，全部都係打2喎，係啊，好多人打個全部都2啊！係啊，真係唔好賣，因為嗰個係佢最後可以安息係嘅地你啊，方即係阿一如果你賣埋真正咧，你就乜都佢係企喺你嘅冇㗎啦角度嚟諗嘅。但係我同你講喎，如果你愛佢嘅，你就賣噶咯喎，因為但係你嘅婚姻走到盡頭但係佢生意都㗎喎。賣咗我覺得佢係。其實佢係咪都盡頭嘅小圓因為呢一啲問題。啊，你講乜嘢啊？等等，你講乜嘢啊？我話如果賣咗我話佢係咪都會盡頭㗎你信我啦我個仔女就真係冇晒。因為咧，我話俾你聽，潮汕人咧，我都係潮汕人其實佢好迷信嘅。唔係啊，有陣時啲嘢見好就收啊嘛。既然做嗰個生意唔好，點解仲要做落去咧？你可以打工或者轉第二樣嘢做噶嘛。就係佢而家佢已經俾佢老公揼啦。咁可能會翻身嘅喎，姐姐就話俾你知，可能會翻身如果佢而家唔喎。其實我覺得嘅話好機會好就情願係分微咯㗎啦。呢個市道機會好微啊。唔係啊，佢唔賣就分㗎啦。我覺得其實你覺佢最後得呢個嘅下場係。市道咧，你覺得佢翻身嘅機率高唔高咧？嗱，好難講，因為佢35歲，嗱唔好睇死一個咧落魄之又唔知人啊！佢話俾你知啊，做緊咩生意，係咪先？唔知做緊咩生意㗎嘛？大家都係啊，好多謝大家。我見到咁多打2㗎，我都係決定唔賣啦。係真係唔好賣，唔係可能我都覺得唔賣你要同你老公分㗎咯喎，你自己諗清諗楚。係啊因為你都會拜拜已經俾老公揼㗎啦，拜拜㗎啦。即係我同阿小圓姐姐嘅感覺都係一樣。即係我都覺得阿 Bell Bell 同我意見都係一樣。你唔賣嘅話就預咗分㗎啦。咁可係啦能學阿一針見佢話齋，你就算係唔賣，都係可能走到盡頭都唔定。係啊但係如果賣咗佢35歲睇啊，下再同我係啦，老公所以但係我覺得咁後生嚟講嘅話，我會搏，我自己係嗰個男人我都會搏，因為我太後生啦。係啊，佢35歲佢得就可以啊。 35歲，多謝你話45歲咧就唔搏啦傾下啦。 45歲咧我就唔會噶啦，人不為己，天誅地滅啦。冇錯，好啦，落去啦。好啦，咁拜我自拜己。考慮啦，我哋只不過我哋嘅參考呢個，即係參考意見啫，我哋都係。係咯，係冇錯。嗱，你可以睇下屏幕㗎。好嘅，拜拜。好，拜多謝晒。拜。